Hello，大家好，今集一集過分享兩間近羅湖口岸好多香港人過嚟飲茶嘅人氣酒樓，一間係我經常去，另一間係第一次去，因為我見到佢哋兩間嘅裝修好相似，亦都係主打手工嘅點心，所以就睇下邊間好食啲啦。食完之後，兩間有冇分別？邊間性價比高？中意飲茶嘅一次過可以睇晒呢兩間嘅酒樓點心，睇下邊間啱你食。未睇影片之前，記住撳個訂閱掣就會收到我最新嘅影片㗎啦。第一間先講咗呢一間，應該都好多人嚟過飲茶嘅帆樓，佢係近羅湖口岸，又或者搭一個站去到國貿站行過嚟都好近。之後第二間講新開嗰間，應該就冇咁多人去過啦。唔知點樣行過嚟嘅可以睇片尾，兩間酒樓嘅路線圖我會放喺片尾㗎。第一間去食嘅就喺佳寧拿廣場嘅帆樓，呢間酒樓食晏時間12點零1點係要等位嘅。平時有同粉絲吧，平日上嚟按完摩都係呢個鐘數上嚟，快嘅就等10零分鐘，有時耐嘅就要等半個鐘，所以今次同媽咪上嚟就早少少，11點鐘嚟到就可以直入，唔使等位啦。帆樓都係主打手工嘅點心，佢哋嘅裝修就古典嘅風格，門口非常之大，入邊座位都好多，但係就唔夠闊落啦，係有啲逼嘅。坐低之後好快就有人過嚟幫你沖茶同埋洗杯，呢度係用明火煲水嘅。同埋佢哋加水都加得好密，唔怕飲下冇晒水，周圍要揾人加水啦。嚟咗咁多次都係第一次坐呢個卡位，就比較好坐啲啦。點心種類都算多，大概有20幾款，最多人食嘅由大點嘅19蚊去到最貴嘅尾點36蚊。落完單嘅點心大概10分鐘到就陸續上台啦。好脆啊，好香韭菜，好多韭菜。嗰個皮個咖啡味我就唔係好覺啦，同埋佢入邊又有啲蝦嘅，係冇咗個咖啡味，但係個皮放到最後食都係超級脆，食悶咗煎韭菜餃嘅呢個卜卜脆嘅韭菜盒可以試下。除咗呢4個點心，最後有追加到個叉燒包。其實每次飲茶坐下食下，唔覺就會比平時食多咗嘢。見我中意喺深圳周圍揾嘢食，對住啲美食真係好難忍口。我又中意食零食，食大咗個胃，好容易就越食越多。大家有冇聽過近期一支好紅嘅薩之小藍筆？佢係一支針劑打完唔想食嘢，達到瘦身嘅效果。本來我都心喐喐想試，但係上網查過去啲資料係勁多副作用，包括有嘔心、便秘、肚脹、頭暈、情緒化，而且仲要係過千蚊一支，1星期打一支，又貴又痛又易反彈。好彩上網見到小儀有條片講食得入口嘅薩之小藍筆，我就即刻上網睇下資料有咩咁勁。原來就係呢一隻樂道37，佢係市面上第一隻保健品，有香港嘅大學臨床實證，有效提升人體內嘅控食因子有51%，幫我延長飽肚感，就唔會成日想食嘢啦。見我平時中意分享零食，食埋咁多垃圾食物，佢都可以幫我清走血管嘅垃圾。佢選用地道雲南文337研磨成超細粉，包含最近乎完整有效成分，功效更全面，天然冇副作用。由跨國調查公司歐瑞國際實證調查報告證實，樂道37係全港銷量No.1嘅37產品。真正最多用家見證，就連星級用家阿波連續7年都食緊樂道37，可以天然控食，又可以減內臟脂肪，掃走血管垃圾。我而家日日 keep 住食2粒，食大餐之前就食4粒，個人感覺健康咗。保健品連續食3個月，效果更明顯。4月11號萬寧出位價只限1天，優惠可以睇呢度。佢有華人藥業推廣完嘅萬寧店鋪，仲有額外嘅優惠添。而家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以下嘅連結，知多啲優惠嘅詳情，仲可以留埋貨添㗎。繼續食點心，第2個上嘅就係呢一個叉燒腸。雖然佢嘅全名係叫水晶菊花叉燒腸，但係入邊有勁多梅菜。腸粉皮佢係做得夠薄夠滑，不過叉燒同梅菜嘅比例，梅菜就佔咗90%。唔知仲以為食緊係梅菜腸粉，同埋個腸粉皮好夠薄，所以應該圈多幾圈。而家得1至2圈，食落去就感覺唔係食緊腸粉咁啦。雖然佢落咗咁多梅菜，但係食落去唔會話好鹹。中意食梅菜嘅就可以試，如果唔係嘅就可以唔使嗌呢個叉燒腸啦。跟住食我最中意同埋必點嘅鳳爪，上台嘅時候見到係啱啱蒸好，超級熱，勁多煙，超大隻，同埋我中意食佢哋嗰度
呢度嘅鳳爪，其實好多酒樓都一樣，佢嗰個皮係做到係好爽嘅，係唔會話煮到腍晒爛晒。佢呢個調味唔會過鹹，夠晒入味。XO 醬係微辣，生椒味我就食唔到啦。墊底嗰啲花生再煮腍啲就更加好，所以都係佢哋10大必點嘅點心之一。山竹牛肉係我去到邊間酒樓都係必點點心嘅其中一樣嘢。我最中意食嘅牛肉球，睇下呢個好唔好食啊？其實我食過，好鬆軟，唔會話好實。佢入邊啲肉呢係少少馬蹄，同埋好香芫茜味。中意食芫茜嘅就係一定要食呢個山竹牛肉。陳皮味唔太出咯，佢雖然寫陳皮，但係整體嚟講呢個牛肉係好食，同埋佢都幾大個，係要分3口先食到，同埋佢個味唔係好濃啊。追加一個叉燒包，好熱啊，熱辣辣啊，出晒煙啊！肥豬肉我唔食噶啦，我會撩走晒啲肥豬肉。皺一皺眉頭，因為我見到全部都係透明嘅肥豬肉，想揾嚿正常嘅瘦叉燒都冇。正常啦，個包偏甜咗少少，我覺得佢汁呢度扣分咯，啲肥肉扣分，9蚊一個，算唔算抵食？呢個唔使點。整體嚟講，呢度嘅點心大部分都唔係話好濃味，食完之後會超級頸渴。當然食完點心正常頸渴，間酒樓食完都一樣噶啦。仲有就係我間中都會返嚟再飲茶嘅原因就係即刻蒸嘅點心全部都係熱辣辣出晒煙嘅，嚟到嘅時候都要攤一攤，因為真係好熱。卡位茶錢係7蚊一位，連埋5個點心，我哋2個食咗133蚊。跟住講嘅呢間酒樓都係可以喺國貿站行過嚟，佢亦都係近東門老街嘅。呢間就係深圳暫時得一間，係嚟自廣州百年老字號，佢個名叫柱香樓。喺門口呢個牌就睇到佢哋除咗介紹自己係百年老店之外，仲係5代整點心嘅技術傳到而家。因為2間都近羅湖口岸，所以就睇下邊間好食啲啦。今日我係平日過嚟都係11點零鐘，就唔使等位嘅。到我走食完嘅時候1點鐘，我都唔覺需要等位。入到嚟就係廚房，就見到啲師傅喺度整點心。佢哋呢度講明點心係100% 手工現做，所以我都特登過嚟睇下佢哋嘅點心同我平時食開酒樓嘅點心有咩唔同先。2間酒樓都係一樣，喺地鐵上到地面都要行5分鐘先到，不過呢間仲要上樓梯。不過呢個樓梯位裝修又係幾有特色嘅，同埋驟眼望落去，大家覺唔覺得佢哋2間嘅裝修都幾似？呢度最特別就係有個戶外飲茶嘅地方，不過嚟緊夏天，大家應該冇興趣㗎啦。冬天坐喺度飲茶就幾有特色嘅，不過就冇乜風景，同埋佢係矮嘅，所以下邊都幾大層。坐低之後一樣有人幫你洗杯沖茶，同埋都係明火煲水。點心種類同埋個價錢2間酒樓都差唔多，大概就有30幾款，唔計嗰啲小菜。呢間柱香樓大點就係19蚊，去到最貴嘅36蚊，即係同飯樓差唔多啦。落完單之後，呢度上點心嘅速度就快啲啦，10分鐘到已經上第1個點心。但係呢度嘅點心就冇飯樓咁，上枱嘅時候就好似啱啱蒸好拎出嚟，好熱好多煙。第1個嚟到係我想試，亦都好多人推介，用碟豆花掩飾有花椒味嘅帶子餃。一食落去個皮呢，已經食到嗰個藤椒個味道啦，好得意啊！有啲似蝦餃嘅佢入邊，揾唔到帶子啊！我唔知係咪頭先咬一半嘅時候食咗落去，佢個皮呢重疊嗰個位就比較硬啲咯，咬落去。所以個皮如果再薄啲呢，可能就會高分啲啦。其實佢係有花椒味嘅蝦餃，但係又冇蝦餃入邊有咁大隻蝦，係碟豆花個色比較吸引，味道就唔係太有驚喜。如果得2個人，唔係點到好多點心嘅，呢個都可以唔使特別嗌啦。竹筒呢個點心除咗蒸蘿蔔糕，仲有2個飯，一個係豉汁排骨，另一個係鹹魚花腩飯。飯就冇興趣啦，蘿蔔糕我都中意食嘅。全部淨係見到啲蘿蔔條，唔係即係個感覺不出嚟，唔係蘿蔔糕咁樣咯，好似係食緊啲蘿蔔絲擺落個竹筒嗰度咁。冇錯，有少少葱，同埋一啲好丁丁嘅臘味。係啊，一食落去係完全唔覺得食緊蘿蔔糕，係食緊
炒蘿蔔咁樣咯，炒蘿蔔條，有啲胡椒味，啲蘿蔔都甜嘅，同埋好腍嘅，同蘿蔔糕係兩樣嘢咯，真係唔係蘿蔔糕。佢面頭嗰啲花生咁樣一齊食，連埋啲花生。喺竹筒上面咧，佢嗰啲花生係好硬嘅，唔脆嘅，佢嗰啲花生，同埋又唔香。其實唔知擺落去做咩，好硬啊！所以我阿媽係食竹筒味有冇啊？冇，係即係一個堅力嚟嘅啫，擺喺個竹筒度。超大個籠入邊仲有5粒牛肉，價錢就抵食啦。味道係點？頭先一吉落去嗰下咧，就 feel 到有啲硬啦，就唔係好似上次嗰個咁鬆軟啊！我覺得。香港嗰啲食到嗰啲牛肉咁，即係冇乜特別咯。馬蹄我又唔覺得佢話好多，同埋少咗啲芫茜味。我媽就話好實，但係我就覺得唔係好實。但係當然冇飯牛嗰個咁鬆軟啦，真係。有冇陳皮味咧？一啲冇。反而呢個有少少陳皮味，我食到，即係都 OK 嘅。佢唔係難食嘅，冇乜驚喜咯，都可以叫。同埋就上嚟嗰下冇熱辣辣咯，好似上次咁，真係出晒煙好熱。要攤一攤先食，一次過嚟晒啲嘢咧，好多都已經凍咗啦。見到個腸粉皮咁通透，應該就夠薄噶啦。睇下佢入邊有冇加梅菜先。佢呢個蝦腸個皮咧係夠滑嘅，同埋夠薄嘅。但比較翻飯樓嗰個腸粉，我就中意食飯樓嗰個腸粉多啲，佢就再滑啲。不過佢呢個叉燒腸咧入邊咧就淨係得叉燒。同埋我勁中意食嘅芫茜，咁有幾粒粟米就冇梅菜，就似翻我哋食開嘅腸粉咁咯。呢個鹹水角真係抵食夾大件，一碟有4大個。個鹹水角一吉落去已經係嗦嗦聲，好脆啊！聽唔到啊！要試下我咬落去嗰啲聲。好厚啊個皮，唔怪之你話食一個嘅好飽。佢大隻得嚟，但係個皮厚咯。香港食嗰啲鹹水角係比較薄皮啲嘅，我就中意食薄皮啲。同埋佢個餡入邊咧就比較少啦，白色一粒粒嗰隻沙角佢都冇嘅入邊。嗱，撩晒出嚟都係得個少少肉嘅啫，真係食個皮嘅啫，食個糯米皮係脆嘅都 OK 嘅。最後我就嗌咗碟叉燒拎返去俾放緊假嘅粉絲仔食。雖然佢係例牌，但係36蚊一份都唔少。佢呢個做法同我哋喺燒味鋪買嗰啲叉燒個味道一樣，肥瘦適中，所以佢呢個叉燒係抵食同埋有驚喜嘅。5個點心1份叉燒，比上次嗌多少少嘢，埋單203蚊。整體嚟講，呢度嘅點心都算大份，味道都 OK 啦。只係上台嘅時候啲點心唔夠熱，放一陣就好快凍啦。你有冇發覺佢啲點心上嚟呢？唔係好多煙好熱嗰隻啊？嗰日我嚟到，可能我唔好彩啦，想問啲嘢，啲店員都好似唔係好想答你。仲有一件唔好嘅事就係，而家去邊間餐廳食完嘢都係手機埋單就直接出門口走。嗰次我用手機埋完單，行到樓梯位，黑色衫嘅店員用手攔一攔我哋，問企喺收銀嘅店員我哋埋咗單未？佢呢個動作對客人嚟講感覺就唔係咁好啦。其實佢可以婉轉啲、禮貌啲問下都 OK 嘅。最後就係呢度嘅點心味道 OK， 不過唔係太有驚喜。如果喺國貿站，暫時我想再去飲茶嘅都係飯樓同埋陶陶居呢兩間多啦。今次呢兩間酒樓都喺羅湖搭1個站去到國貿站，先講咗點樣去飯樓。喺 A 出口經過金光華廣場，上一層右手邊呢個門口向前直行，然後搭電梯上到地面，然後就轉左直行就會見到佳寧娜廣場，上電梯4樓就會見到噶啦。柱香樓就喺 E 出口，上到地面喺地鐵呢個出口調轉行去前面金光華廣場，然後左轉一直行，左手邊就會見到呢間酒樓噶啦。今集分享片就去到呢度，我嘅頻道每個星期都有新影片推出，撳個訂閱掣就唔會錯過噶啦。多謝大家收睇同埋留言、讚好、分享、訂閱，我哋下集再見啦，拜。